呢個尖屋村啊！喂，你哋好啊！咁啊，大埔光復花園咧，亦都唔係第一次啊。不過加埋尖屋村，我就唔知係第一次定第二次。第二次啊！第二次啊！啊！第四次啊！第四次，哇！2個 V 嘅真係啊！係啊，真係有啲典故啊！咁啊，相傳啊，呢啲相傳咧，即係有啲神話故事啊典故。咁啊，以前咧就天馬嚇，天馬行空啊，大家聽過啦。天馬咧有一日咧，就嚟到我哋呢個大埔嘅地方。咁嚟到呢個大埔嘅地方咧，咁佢個腳踏咧就腳踏住馬鞍山嗰度，咁嗰度咧就係馬鞍山啦。咁佢啊〜天馬咧都係一種動物嚟啊！動物咧亦都係有生理嘅需要啊！咁去到呢度咧，咁佢係大急咧，咁啊佢就一屙，咁啊變咗有馬屎洲啦！咁啊小急嗰時一屙，咁啊變咗馬尿水啊！咁啊馬尿水啊、馬鞍山啊、馬屎洲啊，都係天馬咁得。咦？好似有呢個初賽第一組嗰個結果係咪？好啦，咁我哋或者係講一講啊。咁啊，名次我哋由第8開始講，有8隊頭先嚇。第8咧就係有種嘅第8名。OK，第7嘅名次咧就係香港救世軍僱員協會嘅。第6位咧就係大埔運動同龍舟會嘅 B 隊嘅。第5名咧就係民安隊龍舟隊嘅。咁啊，第4名啊就係龍程。第3名季軍就係遊龍跳鳳嘅。咁啊，因為即係會入一個優賽或者決賽嘅啦嘛。咁啊，亞軍就係香港空運貨運有限公司。第1名咧就係永富土木工程有限公司㗎。咁啊，恭喜晒咧就係
各位啊！哇！俾人睇得到清楚，即係又係好啊！我哋咧介紹呢個大埔海濱公園啦。咁我哋除咗呢個係咁靚嘅風光嘅大埔嘅海濱公園啦，我哋望後邊咧有個最著名嘅八仙嶺，係咪？係啊！八仙嶺咁啊，逢親咧即係嚟到呢度咧，咁我哋咧喺八仙嶺嘅腳下，咁大家嚟到大埔呢個海濱公園咧，今日睇完呢個龍舟競賽咧，亦都會係得到呢一個八仙嘅庇佑。跟住第二場咧就係呢個男女子混合賽初賽第2組啊！咁啊，我哋再講一講啦。咁啊，而家咧就說時遲那時快，呢個咗係第3排嘅彩色旗幟525米，向住一個700米嗰個出發。你見到佢哋咧鑼鼓咧就震天嚇，響聲震天。咁啊，首先帶頭咧就帶住大概2個龍身位咧就係4號嘅。咁啊，4號咧就大埔運動同龍舟會 A 隊啊 ，A 隊啊。咁啊，頭先係 B 隊嘅成績係普普通通啊。咁啊 A 隊咧就係果然咧就有 A 就唔同喎嚇。咁啊，跟住見到咧就係一路線3號啊，亦都係緊貼住第2位嘅。咁我哋咧再望翻去咧，見到咧 A 隊咧就係衝緊上大埔龍舟會 A 隊咧就衝過緊終點啦。跟住見到1號嘅咧大埔光富花園尖屋村啊，咁同埋3號嘅香港標檢龍舟隊啊，亦都係衝緊有終點啦。咁啊，亦都係見到呢個林村青年中心啊，咁啊同埋呢個麥德美龍舟隊啊，等啊一齊咧都係衝過呢個終點嘅。咁亦都有民主龍啊同埋青協大埔隊嘅。咁啊青協大埔隊嘅民主龍咧，咁啊亦都係向緊呢個700米嘅終點嗰度出發緊。咁而家有1、2、3、4、5啊過咗嚇。加油啊！民主龍加油啊！咁啊青協大埔隊加油！場嘅公開賽嗰個你睇到啊，亦都係因為第4場嘅賽事。咁啱啱開始咧，咁大家嗰個先後咧就係差唔多嘅啫。最高咧都係特龍舟啊、特龍同埋特龍4。咁啊跟住咧就係因為就第一排嘅我哋咁啊上下講今日咧大埔龍舟呢個場地咧，成個場地咧講到咧係700米。咁我記得你以前咧最長係800米喎嚇。咁啊當你講到今日標準啲係700米。咁啊即係每一嗰個彩排嘅咧700米啊，700，因為70米咁啊說時遲那時快，咁佢大部分咧過咗第一排你講嘅，過咗170米，向住中間嗰排咧就係350米嗰度進發緊啦。咁啊見到咧就係大家亦都係差唔多啊，但咧亦都係中間第4、第5第3嗰啲係稍稍有啲少少嘅。喺加呢場賽事咧，其實有500隊嘅隊伍參加喎，咁應該咧就一翻嚟就跟2隊啦。冇錯啦，咁啊喺望遠鏡之下咧，都望到有好似4號龍啊、5號龍啊，稍稍類啲少少啊，咁啊亦都係再望一望環線嘅先，環線喺6號龍咧亦都係上緊嚟嘅。咁啊呢個就係話，咁啊而家就係6號龍咧就係呢個5號字啊，咁啊5號龍咧就都緊咁啊跟
受㗎。係恭喜晒你啊！有運條放啲公司嚟個合照先，得，好，恭喜晒！係多謝，恭喜晒啊！咁啊，冠軍啦喎，頂公開賽初賽第2組冠軍，冠軍就係大埔理事中心會金門隊。有請大埔理事中心會金門隊去接受嘅。係恭喜晒啊！大埔理事，呢係神隊嚟㗎啊！以往咧就喺公開賽咧嗰啲比賽咧都係3站，一係就係做啊！我相信第一賽事咧亦都不容忽視。再次恭喜你，多謝梁公華先生同黃天德先生。啊，恭喜晒所有得獎嘅建議啊！初賽嘅頒獎典禮咧就已經係完畢啦，請各位咧就繼續欣賞跟住落嚟咧各位精彩嘅賽事。嗱，再一次呼籲啊，為咗保持咧展覽台上嘅通道暢通同埋安全起見，請各位嘉賓喺有關個區域嗰度就座啦。冇咧就企喺展覽台啊、通道啊嗰度逗留啊，大家啊多謝合作，敬請合作。係咁啊，陳家豪，咁我諗你要同佢鳳艇鬥快咧，咁樣衝翻過嚟我哋展覽台呢度咧，就繼續再報道我哋呢個鳳艇賽已經係開始咗㗎啦。咁不如你衝過嚟啦，好嗎？同隻鳳艇鬥快。好啊，咁啊，之前咧我哋呼籲有兩架車 XW9812同埋 MC2287再講一次啊 XW9812 MC2287咁咧就係警察咧就係 request 你咧就即係拍錯咗位係咪？唔該晒。係喺我哋嗰邊上咧鳳艇賽已經係咧係開始緊啦，亦都去到一半啦。咁我哋嘅陳康龍亦都應該同我哋嘅鳳艇鬥快咁翻上嚟我哋司令台咧，主禮主持我哋呢個鳳艇賽嘅比賽啊！咁啊，哇，好開心啊！咁啊，佢同我哋嘅鳳艇鬥快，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哋海面上面咧亦都係鑼鼓聲響啊！咁啊，黃金萬兩喎，真係。佢叫5個人路。哇，翻嚟啦，仲拎。好，呢個時候交俾陳漢豪。好啊，唔該晒主席啊！咁啊，頭先咧公主嚟都同我講過，已經聽到鑼鼓近啲水花四濺，已經全部咧過晒525米嗰個即係拉絲嗰條咧就推保線啊，向住咧700米個終點嗰度出發緊啦。咁啊，見到咧你呢種邊你知啊？幾個號線嗰度？再6線大埔運頭塘龍舟會啊，稍凌哇！不嬲咧都係勁女，你睇啲制服已經知道啊。跟住見到咧就4號龍啊，柔道之花。柔道之花，哇！柔道之花，果然咧個個咧跟個不約蘇嚟。跟住見到咧就係運頭塘咧呢個龍舟隊咧，首先係衝緊呢個終點啊。跟住見到4號龍柔道之花，跟住3號龍咧亦都係同埋開始嗰條咧就係大家搶緊第3。開始我哋幾度咁遠睇唔睇到？5號龍啊，5號龍冇錯，香港空運貨站，呢個鳳嚟㗎。係啊，你爬龍舟淨係得龍咩？有鳳啊嘛，有龍有鳳啊。咁啊呢個鳳艇咧就跟個北洋蘇嚟啦。咁啊第一場嘅鳳艇賽事咧，哇第一場已經咁緊張啦。跟住1、2號龍咧亦都係咧就係過緊啦，加油啊！加油！努力！加油！努力！係多啲腰力，多啲腳力啊！咁啊衝過咗啦，係。咁啊，全部咧衝過咗呢個700米嘅係終點線啦。咁啊咧就再一次咧恭喜各位。係啦，咁喺呢度咧，我哋咧就呼籲下岸上嘅隊伍咧，係盡快咁沿住我哋呢個邊線翻返去係啦。好嘅，鳳艇咧都係經過我哋嘅司令台啦，應該有4號嘅鳳艇啦，1號啦，都經過我哋嗰個司令台啦。咁1號咧就係香港國際軍嘅僱員協會嘅話，咁咧就係4號咧就係柔道之花啦，個名都講得好明啊。咁或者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我哋社區有啲咩活動啊，可以俾大家認識咁樣咧？即係用我有限嘅常識啊，講，我知道我係普通嚟嘅。咁啊，大埔區議會咧仲有22個議席嘅，咁包括有19個民選嘅議席，咁5個委任同2個當然嘅議席。當然嘅議席咧就西澳北市委員會啊，大埔啊，咁啊一陣咧再有其他好，曹賽小啱啦，最重要嘅任務俾你啊，陳朗豪，好，唔該晒啊。
咁啊第8場咧就係呢個公開賽嘅一場比賽啦。咁咧已經開始啦。咁好快脆咧就全部呢過晒第1排嘅賽期，即係過咗係175米嗰度，跟住咧就350米咧嗰度就係最快緊。因為呢樣決賽關係咧，大家實力咧都係有咁上下相當嚇，實力相當，條件亦都係相當，人馬亦都係相當。咁啊見到咧就係呢個第3、4、6線咧，或者8線咧係稍稍咧係突出咗少少，但係都唔係好多啫。大概係半個龍位至到1個龍位之間。咁啊見到咧佢哋350排嘅場，平時嗰度係最快緊。咁啊首先咧就衝過咗去350米嘅賽事，平時嗰啲咧8號龍啦、3號啦、6號啦，咁啊等下跟住5號啊、4號啊、1號、2號咧都嚟緊。1號咧好似係30個少少啊，我哋呢度嚟得遠嘅都唔好清楚。跟住咧就係再見到咧越嚟越快啦。跟住咧就係3排，第3排嘅賽程嗰度咧就最快，第3排嘅賽其實就係525米咧。咁啊一過咗之後咧，佢哋就要跟住嗰個喺度，咁咧就喺度啦。一過咗咧，佢哋嘅台面就有啲水花咧就升熱㗎啦。咁啊而家我哋見到咧，而家慢慢好似就係幾個龍啊，我哋咧就首先係中國2號啊，跟住話3號啦，1號啊，咁啊大場6號啦，呢個話咁啊跟住咧見到3號啊、6號啊、8號啊、2號啊，咁啊呢一個8號咧就稍後先3號咧就好好嚟啊，衝咗出嚟，好有最好嘅。攞第2，下一場嘅賽事嘅進行㗎，唔該晒，唔該晒大家。好啦，咁啊首先咧，經過我哋司令台咧翻去起點嘅咧就係2號嘅話啲意甲集團啦。咁啊再呼籲其他嘅參賽嘅建議啊，過咗終點嗰啲咧，請你哋咧嚟一個神龍擺尾，咁咧就係轉向啊，沿住我哋司令台或者評判台呢度咧，去翻嗰個起點嗰度進發，唔該你。新好啊！我啱啱咧收到呢個第8場咧公開賽1、2賽決賽嘅結果啊！我見到呢一張成績表咧抹咗1額汗，抹咗1額汗啊！咁好啦，點解抹1額汗咧？呢陣咧聽住啦呢嚇。咁啊第8位嘅咧就係7號線嘅天宏香港，第7名咧就係綠鄉龍舟隊嘅。咁啊第6名咧就係5號嘅北黑龍舟隊，第5。第9場咧就係男女子混合賽1號嘅競賽啊！快啲啊！先話我哋都係計時咗，係1、2、3、4、5、6、7、8、9有9條龍啊！咁啊，俾第9咧就係8條嘅，我諗住出多多先嘅，嘅多數係啡色嘅旗幟啊！第1線咧就係你出場加油啊！你第5嚟啦！唔係好慢嘅喎，OK 喎。2008嘅第4線咧就係救世軍港島東隊嘅，咁啊第5線咧就 VTC 遊園綠 B 隊嘅，第6線咧就樂情隊嘅，咁啊第7線係民光隊龍舟隊嘅，第8線咧就係林村青年中心，咁啊第9咧就叫 Street Lighting 呢個天幕龍龍啊，咁啊我哋望過去咧佢哋咧好快脆咧就已經過咗第1排線啦，第1排嘅彩色旗幟咧就係135米啊，過咗135米，向住第2排線，第2排線咧就係啱啱都俾咗長期嘅1半嘅路程，1半嘅路程咧就係350米，350米，咁啊因為佢決賽咧大家嘅評估咧就相當，咁你大家1、2、3、4、5、6、7、8、9幾乎咧都係差唔多啊，喺我哋呢度望嘅嚇，如果你哋起點嗰度望咧，當然咧有前有後嘅嚇，可能爭一
個龍頭啊，得一個龍尾啊。但係我哋而家咧亦都見到啦，有前有後啦。咁啊見到咧係1、2、3啦，同埋6、7、8咧，好似係手領先，6、7、8手領先嚇。咁啊4號龍呢次好似咧手導航正式之後唔睇錯嚇，因為離遠睇唔清楚個 number， 一陣咧睇得清楚嗰時再講清楚啲。咁啊好快脆咧就大部分咧過咗咧中間350米啊，中間個350米咧就喺住咧第3排嘅彩色旗幟嗰度進發緊，第3排嘅彩色旗幟嗰度咧就係525米，525米咧過咗咧，佢多會咧就攤住個腿部，就好快咧要衝去700米嗰度啊！咁啊望翻轉頭咧，大家咧就係而家響住咧有25米即係第3排嘅旗幟啦，全部龍咧都過咗一半嘅路程啊，過咗一半嘅路程，過咗係350米，而家去到525米嗰度進發。咁啊見到咧，而家越嚟越睇我哋嗰個司令台啦，咁啊見到咧4、5、6、7、8、9，哇都好快脆啊！咁啊跟住咧見到咧就係1、2、3、1、2、3。5、6、7、8、9，係咪4號手導航咧？4號係啦。4號手導航啦。5號手領先。5號手領先5號啊！7號啊！8號啊！9號啊！7呢個係5號啊！7號啊！9號啊！都係較為喺第一排嘅。咁啊見到咧就係6號啊、3號啊、2號啊、1號咧喺第2排嘅。跟住叫7號啦。然之後稍微導航咧就係4號。咁啊大家就好快脆啊！你一掌我一掌，你一掌我。你搖我搖，加油！加油！加油！努力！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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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6號啊、7號啊、9號啦，幾乎咧同埋一時間啦，5號咧好似手領先，跟住7號、9號同3號咧又係一齊啊！我諗又要影相啦，跟住2號、1號、6號又差唔多一齊，哇！喺成堆龍咧一齊衝過嚟啊！哇！喺我呢個咧佢哋咧訓練有素，雖然成堆龍衝過嚟，但係冇做啊！女子運動賽決賽嚟嘅，咁我哋再報告下，第一線咧就係大埔公花園嘅天福村，2線嘅就係科泰戰術有限公司，咁啊第3線就係香港標劍龍舟隊，4線就係 VTC 遊賢龍 A 隊嘅，咁啊第5線就係香港奧運個人有限公司，第6線咧就係匯陽龍舟會，第7線咧就係富有限公司，第8線咧就係遊龍跳鳳嘅，咁第9線係大埔運動堂龍舟會嘅 A 隊。咁啊，今場賽事咧就有9條龍咧同我哋即係參賽㗎。咁咧就我哋遠處望過去咧，就已經去到175米啊！陳浩雄啱啱應該過咗175米嗰個嘅旗幟喎。咁啊，啱啱過咗咧，大家都好齊啊！總共啊都有9條龍啊，9條龍咧，咁啊即係分別有紅色啦、黃色啦、綠色啦、藍色、粉綠色、橙色、青色、紅色同埋呢個啡色嘅啦。由我哋學院一路送出去。陳浩雄，你講一講啊！呢件嘢已經挖到去350米呢個旗幟啦。哇！講一講呢個就咁，我講2個、講3個，咩叫終點啊？哇！咁冇辦法，因為呢場係決賽嚟㗎。決賽咧，大家咧旗鼓咧相當實力相當，好快脆咧就去到呢個第2排嘅彩色旗幟。第2排嘅彩色旗幟咧就350米啊，350米。咁啊咧即係過咗呢個賽道嘅一半啦。咁啊稍微水咧都有好多條龍喎，係第4、6啦，咁啊第2啦。哇！第2去最快喎。第4好似係手伸導航啊，咁啊呢個應該係第6啊、第5啊，咁啊第2啊，咁都係手領先嘅。咁啊後面嗰幾隻咧未睇得清楚啊，一定近啲再睇清楚，再望清楚啲啊。咁啊好近我哋啦，每一條龍幾條龍都旗鼓相當啊，已經向住咧呢個525米嘅方向咧，啱啱就嚟過咗旗幟嘅7號啊，7號呢一個嘅永富土木工程有限公司啊。哦，係啊，7號過咗就係呢個永富土木工程有限公司啊。咁咧就頭先咧就過咗呢個525米咧，去見到700米啫嘛，即刻攤住呢個7號。哇！好似有隻好似打鼓一樣啦。跟住就6號啊又嚟啊，跟住2號咧又衝過啊，咁啊又攤住個隊伍，又好快就見到9號咧，又係不遑多讓衝擊咧7號過第1名啊，諗住啊6號啊又係8號啊，又好快脆啊，跟住5號咧慢啲，但係都去咗係第2、第3排嗰陣嗰度嘅嗰陣龍嗰度，跟住咧7號咧好似咧真係即係領先成個龍位，咁啊2號咧後邊好力係啊，而家追緊咧1號嘅第1名嘅7號啊，跟住應該咧睇嚟咧未必追得到，跟住見到咧就2號應該係過埋呢個終點，跟住6號咧又衝緊呢個終點，跟住9號、8號咧應該係衝緊呢個終點，咁啊我哋喺網上都好聽咗佢哋咧好落力咁去吹緊路 B 啊
冇停，跟住5號啊、1號啊、3號、4號咧，陸續咧都向住呢個700米咧呢個終點咧衝緊過去。咁啊1、2、3、4、5、6、7、8、9咧，咁啊好快脆咧就會係完成呢一場嘅賽事。大埔運頭同龍舟會嘅 A 隊啊！咁啊，而家有第4線嘅 EDC 游賢龍啦，A 隊，而家 A 隊啊！咁啊，真係好悠然咁樣喺度叉下嚇。放佢哋先頭幫先頭幫佢哋考驗先，咁而家